係啊，佢都嗰啲點，佢有陣時又會爆翻出嚟咧，有皮咯。而家就冇嘅喎。而家冇啦。係啦，即係之前呢度咧，上臂都係啊，好犀利㗎。係啊。佢隻龜裂咧。睇下，而家睇下。而家手踭嗰度咧，嗱，好似要連呢啲位置要連塊膠布防止佢會裂開。裂開流血啊嘛。係啊，而家冇㗎，而家就而家冇啦，冇痕嘅，有個色素沉着咯，即係係乾皮咯。乾皮咯。即係搽潤膚膏咁咯。係啊，幾好啊，係啊。有睇下隻腳。係啦。嗱，咁就都係個色素沉着啦，冇乜甩皮咯。係啊。係啊，而家屋企地下有冇甩皮啊？冇乜咯。乾淨好多啦。係啊，即係唔會話有好多皮屑咯。係啊，幾好啊。吸塵機起碼都可以2日3日先至清。哦，咁啊幾好。嗰陣時啊，差唔多即係好清出嚟咧，好多皮屑㗎。係啊，跟住阿女又擔心係咪啊？佢見慣咗啩，好似。係咪佢介紹你嚟睇呢度㗎？係啊。係啊，佢喺網上面睇到係咪啊？係，其實睇咗好耐㗎啦。不過喺嗰度本身即係睇嗰2個醫師咧，就冇出嚟。後尾佢話我咁犀利，轉醫生啦又。哦，就嚟呢度睇下。係啦係啦。明白，係啦。咁而家就睇咗2個月度啦。係啊，2月份啊嘛，2月尾啊。幾好啊！嗱，希望保持一路好落去啦。係咯。OK 啊，好啦，開心。